cut 咗佢先。17802嘅威力。OK。好，影埋側邊嘅厚度啊！我影咗佢。呢啲係冇乜電視。記得香港買。隻碟有冇蝕過？有時我擺出嚟，你影咗嗰個厚度先。嗰個陣間揾支錯執個側邊。OK。啱啱攞部802去戒嘢，呢度衰衰地，哇，4個 M 啊有。啱啱做嗰個鋁門，有少少阻住就戒咗佢。睇埋呢隻舊碟，新碟。哇！啱啱開包嘅，用咗少少啫，犀利！真係要買翻原裝碟，啲碟喺呢度。各大五金店有售嘅，記得買你哋，好用，抵到爛。拜拜。